自己整指甲咧，最挫敗係咪一係就係油出界，一係咧就甲面有好多氣泡咧？今日咧教你兩個核心嘅技巧，等你咧可以即刻得到改善嘅。油出界咧最關鍵嘅咧就係取膠嘅份量同埋支點化，再嚟咧就係氣泡嘅問題啦。通常咧有氣泡問題咧都係關於咧我哋暴力咁樣去攪拌啦，同埋搽嘅時候嘅手法嘅。首先咧攞膠嘅時候咧，記得我哋咧要刮乾淨個棒棒，攞膠係單側攞膠，呢邊係乾淨嘅，呢邊就會有 gel 嘅份量，咁就啱啱好噶啦。記得我哋啲 gel 咧，以防有氣泡，佢係應該要輕輕咁滾動嗰個瓶身，然後咧拎出嚟嘅時候，我哋就唔可以係咁搞嘅喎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將啲空氣咧捲咗入去我哋嗰個 gel 裏邊噶啦。好，搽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留意翻，我哋係用輕推嘅方法，推到邊位慢慢掃落嚟，然後轉手指沿住邊位，再沿住另外一個邊，再輕掃甲面、包邊，完美嘅指甲就係咁樣做出嚟噶啦。睇下，只要用啱方法，出嚟嘅效果就自然好噶啦。呢啲都係我哋基本嘅美甲課程裏邊會教嘅一啲關鍵技巧嚟嘅。如果想了解更多，可以聯絡我哋啊。